我哋今日講下太陽星同埋巨門星喺財帛宮有啲咩現象嘅。好嘅，嗱，呢兩粒星咧，首先咧就係冇流年嘅四化嘅。咁如果係你流年財帛宮見到佢哋咧，其實咧代表住咧佢哋嘅財務上邊咧係相對穩定嘅。而太陽星咧係爸爸星咧，之前成日都講嘅。咁我好中意咧制定規則，掌握一切，咁可以好好利用呢個特性咧去做一啲財務嘅規劃嘅。另外仲有一樣嘢就係太陽星咧，仲有一個特性就係因名而貴，因為名氣出名咧而得到錢嘅。咁所以咧加上咧隔離有粒巨門星，如果巨門星冇乜煞星又有化祿嘅話咧，咁就真係要好好咁樣去把握今年啦，咁樣咧就增加自己嘅曝光率，賺多啲錢。咁好啦，如果呢兩粒星可以借過到對宮嘅話，咁會點啊？嗱，如果借到個對宮嘅話咧，首先咧太陽咧又會變成落陷，咁咧巨門星嗰種不安感咧就會放到好大啦。咁喺精神層面上邊嚟睇嘅話，佢就會好容易情緒不穩。咁我建議大家可以點樣做咧？就可以多啲睇啲身心靈嘅書籍，又或者係做啲身心靈嘅活動，都可以幫助到穩定嘅。咁但係如果你話借唔到啦，嗱，借唔到嘅話，即係有煞忌啦，又有文昌文曲星啦，咁呢啲都係情緒嘅星耀，喺精神上面受到困擾。咁我會勸大家，如果係冇宗教嘅話咧，咁可以多啲做冥想。咁你話如果有宗教嘅，就可以尋求宗教上邊嘅一啲慰藉同埋支持咯。好，咁我哋再講下呢個太陽星同埋巨門星喺呢一個福德宮會又係點啦？嗱，如果太陽星同巨門星係福德宮，而又可以借過對宮嘅話咧，我就真係好推薦所有靠把口揾食嘅，包括明星又好啦、說客又好啦，或者係 KOL 或者自媒體嗰啲都好啦。今年好好地把握好，然後咧令到自己曝光增加，咁樣就可以增加更多嘅賺錢嘅機會啦。咁如果又有煞星咁又點啊？你話喺煞星係喺財帛宮？冇錯啦。如果係咁嘅話咧，真係要小心啦！大家會因為自己嘅情緒咧，會令到自己好容易衝動去破財嘅。咁樣咧，最好嘅做法就係咧，唔好做太多嘅投資，亦都唔好話人哋叫你買乜你就即刻入市，你都要停一停先諗一下，又或者咧都係審慎咧就最好嘅。咁其實睇返呢個盤，而又咁啱係靠把口揾食嘅大家，咁真係要好好把握呢一年㗎喎。係啊，係啊，分分鐘真係因名而貴㗎。係啊，仲有名利雙收添。幼社玄學，活學活用，大家記得 follow 我哋啊 Like 啊，share 啊。comment。